咁就咧想同大家介紹咧做一個意大利嘅青醬喎。咁呢個青醬咧其實都係叫做羅勒醬啦，因為佢用羅勒去製成嘅。喺意大利菜入邊咧，呢啲青醬咧好有用途嘅喎。佢可以做披薩啦，可以搽麵包啦，可以做意粉嘅喎。我本身咧就好中意食意粉嘅，咁幾年前咧我就去煤氣中心嗰度學做意粉啦。咁做每一款意粉咧都會配一個醬汁嘅，咁其中一個咧就係呢個青醬喎。今日咧就同大家示範點樣做呢個青醬嘅。做呢個青醬咧，主要嘅材料咧就係羅勒。未分享材料之前咧，我就想同大家分享下羅勒呢種植物喎。其實喺我哋平時日常飲食咧，好少接觸羅勒呢樣嘢嘅喎。不過咧，大家如果食泰國菜嘅時候咧，就會接觸到九層塔嘅。不過九層塔咧就同羅勒咧就唔同嘅喎。羅勒咧主要用喺意大利菜入邊啦，佢味道咧其實冇九層塔咧咁強烈嘅。咁佢含有好豐富嘅花青素啦，同埋類黃酮，有豐富嘅維他命 K、胡蘿蔔素，佢咧可以抗氧化同埋保護我哋嘅眼睛嘅喎。而我哋成日接觸到嘅九層塔咧，佢主要用喺東南亞嘅菜式入面嘅喎。佢個味道咧係好重香料味啦，嗰個味道咧就好明顯嘅。咁佢主要咧含有維他命 A、C、K 同埋高鈣質同埋鐵質嘅。咁佢另外咧就有丁香酚啦，佢可以抗菌抗炎，對呢個關節炎同埋活血化瘀咧係有幫助嘅喎。而紫蘇葉咧，我哋其實喺日常飲食都會見到嘅，最常見到咧就喺刺身入邊啊。而我哋平時食日本料理刺身嘅時候咧，嗰個刺身個底咧就會放一塊紫蘇葉喺度嘅。咁嗰塊紫蘇葉咧，其實唔係伴碟嚟嘅喎。嗰塊紫蘇葉咧，其實係俾我哋去驅寒嘅喎，因為我哋食生冷嘢咧，就其實有少少寒涼嘅。咁如果用紫蘇葉咧，就可以幫助我哋驅寒啦。另外咧，就係韓國人咧係好中意食紫蘇葉嘅喎。而韓國人嘅食法咧，就係燒肉嘅時候咧，佢哋咪好中意用啲菜咧包住啲燒肉嘅。咁其中一款嘅菜咧，就係紫蘇葉啦。紫蘇葉入面咧有豐富嘅亞麻酸嘅喎。咁亞麻酸咧佢就係奧米加3嘅前體嚟嘅。咁喺身體入邊咧就吸收咗咧，就佢會轉化成呢個奧米加3嘅，佢就可以幫助身體抗炎啦。而我自己咧就有食紫蘇籽油嘅。紫蘇籽油咧，佢本身係有好豐富嘅亞麻酸啦，咁佢都可以轉化成奧米加3嘅。咁平時咧我就唔係日日食到魚噶嘛，咁我就會用呢個紫蘇籽油咧去補充翻呢個奧米加3嘅。講翻紫蘇葉啦，紫蘇葉咧佢本身有豐富嘅鐵質啦，可以幫助改善貧血嘅。另外咧，如果有海鮮敏感咧，佢都可以改善個情況嘅喎。所以咧，佢一般咧都會用喺一啲海鮮類嘅入邊咯。另外一種羅勒咧就叫做聖羅勒喎，佢主要用喺印度菜入邊喎。佢咧有好高含量嘅丁香酚啊，咁佢對糖尿啦、哮喘啦、潰瘍咧係好有幫助嘅喎。另外咧，佢係好抗氧化嘅。喺印度醫學體系入邊咧，佢就唔係用西方嘅醫學同埋中醫學嘅，佢有自己一套嘅醫學理念嘅。咁嗰套理念咧就叫阿育吠陀喎，大家有冇聽過呢？我就唔熟印度嘅阿育吠陀嗰個理念啦，不過佢嗰個理念咧，據我了解咧，佢係運用咗喺醫學啦，同埋喺飲食營養方面嘅。另外咧，我哋香港人好中意做嘅瑜伽咧，其實都係同阿育吠陀嗰個理念好有關係嘅喎。而呢個聖羅勒咧，佢哋會覺得咧都有一個藥用價值喺度嘅喎。講翻我哋今日做呢個青醬嘅材料先，咁就有100克嘅羅勒啦，就用意大利嗰隻甜羅勒嘅，咁有少少檸檬汁啦、蒜頭、松子仁，松子仁咧大約30 gram 左右啦。
跟住咧要預備一隻好出名嘅芝士啦，就係意大利芝士 Parmesan cheese 啦。咁佢嘅中文名咧叫帕瑪森芝士喎。一陣咧我都會講下呢隻芝士嘅。另外咧就要預備100毫升嘅初榨橄欖油，同埋少少黑胡椒。其實咧市面上咧有好多 Parmesan cheese 嘅，咁但係咧其實最正宗咧同埋係有認證咧係淨係得意大利先係為一個正式嘅 Parmesan cheese 嘅。咁我睇一啲資料啦，咁其實 Parmesan cheese 咧佢都會有兩款嘅，但係咧最嚴格同埋有認證嘅咧就係呢隻 Parmigiano Reggiano 嘅。咁因為咧佢一定係要用呢個草飼牛奶去做呢個 cheese 嘅。同埋咧，佢係唔可以放任何添加劑落去釀製呢個芝士嘅。佢同埋佢係要放佢發酵咧，至少咧起碼12個月咧，佢先可以攞出嚟做芝士嘅。咁同美國嗰邊嗰啲 Parmesan cheese 咧，佢嗰啲合成啊同埋添加咧係好唔同嘅。所以咧呢隻芝士咧，佢嗰個價錢咧就比其他芝士係貴嘅。或者你會問咧，點解要咁嚴格，一定要用一啲草飼牛嘅牛奶去做芝士呢？係咪想賣貴啲價錢呢？其實咧講呢個 topic 咧可以講好耐，因為牽涉到咧就係草飼牛同埋谷飼牛嗰個分別啊。咁其實簡單嚟講咧，就係牛本身佢係反芻動物嚟噶嘛，咁佢有4個胃嘅。咁佢食草咧就唔係因為食草而提供能量嘅，而係嗰啲草咧就俾佢胃入邊嗰啲微生物咧食嘅。牛胃入邊嗰啲微生物咧就食咗呢啲纖維之後咧就會產生呢個蛋白質啦，跟住咧提供翻牛需要嘅營養嘅喎。而牛奶入邊咧就有一啲微生物喎。咁嗰啲微生物咧就對我哋人體嘅免疫系統咧係好有幫助。咁但係咧谷飼牛係冇呢樣嘢喺入邊嘅，所以咧佢哋用呢個草飼牛嘅牛奶去做芝士咧，嗰個營養咧係好豐富之外咧，其實對我哋嘅人體嘅免疫力咧係好有幫助噶。今集咧就唔會詳細再講谷飼牛同埋呢個草飼牛嗰個營養分別嘅喎，咁有機會再同大家分享。新鮮嘅羅勒喺邊度買到呢？我喺 City Super 入邊咧都揾唔到，咁我就去一間意大利嘅超市咧，我就揾到佢啦。佢就喺灣仔嗰個星街嗰度啦。咁佢另外有一個分店咧，就喺半島酒店入邊個商場入邊嘅。我自己咧就喺呢個花墟入邊咧就見到有一盤盤嘅新鮮嘅羅勒咯，咁我自己都買咗盤嚟種嘅。傳統做呢個青醬嘅做法咧，就係用石磨咧將嗰啲材料磨爛嘅。咁但係咧為咗方便咧，好多人咧都會用呢個攪拌機咧，就將嗰啲材料咧打爛去嘅。咁但係咧，其實我自己咧就用咗石磨嘅，因為咧我之前咧喺新加坡跟嗰啲印度人咧整嗰啲香料嘅時候咧，佢哋有提到一點咧，就係嗰啲石磨咧，其實唔係將嗰啲材料剁細去跟住攪勻去，而係咧係將嗰啲香料咧係磨溶佢咧係混合埋其他嘅香料咧係融為一體嘅，所以咧佢哋咁堅持咧用呢啲石磨咯。咁另外我自己覺得嘅原因咧，就係用攪拌機咧，其實佢嗰個摩打咧係有溫度㗎。如果你搞得耐咧，嗰啲熱力咧都會影響咗嗰啲油嗰啲性質嘅，所以咧傳統嘅做法咧，意大利都係用翻個石磨去磨呢個青醬嘅。但係如果方便快捷咧，就一定係用攪拌機咧，將所有材料咧擺晒落去打爛去咯。講咗咁耐咧，就開始做呢個青醬咯喎。咁呢個羅勒葉咧，其實佢好易變黑嘅，所以咧買呢個羅勒翻嚟咧，最好就即日做咗個青醬去咯。
芝士咧我就買咗袋裝啦，呢隻就係 Parmigiano Reggiano 嘅24個月咯。呢個青醬咧都會落少少檸檬汁嘅喎，嗰啲檸檬汁咧就令到嗰啲羅勒咧就冇咁易變黑啦。跟住咧就處理嗰啲羅勒啦，羅勒我哋要摘咗啲葉落嚟啦，嗰啲菌咧我哋係唔要嘅喎。跟住咧就將啲羅勒洗乾淨啦，跟住咧就要擎一擎啲水啦，同埋要索乾晒啲水去啦。跟住咧就可以處理啲材料啊。首先咧，如果用石磨咧，我就會將嗰啲蒜蓉同埋嗰啲松子仁咧就磨爛咗佢先嘅。跟住咧就加入呢個羅勒啦，同埋要加少少檸檬汁落去，防止佢係變色嘅喎。如果用攪拌機咧，就可以一次過咧就將所有材料擺落個攪拌機嗰度攪咯。呢隻青醬咧就要落黑胡椒啦，坊間咧有啲配方咧就要落鹽嘅，咁我就冇落鹽啊，因為嗰啲芝士咧其實已經有足夠嘅鹹度咯。其實咧超市都會有一樽樽嘅青醬賣嘅，不過咧我睇翻佢嗰個成分比例咧，就係佢個羅勒咧就比較少啦，得40幾個 percent 啦，同埋咧佢落咗精煉油啊。咁我自己咧就落呢個初榨橄欖油，咁食得比較健康啲啦。同埋咧，佢嘅芝士咧係落咗1%嘅咋，所以嗰個芝士味咧就唔會太濃咯。另外咧，我見到佢有落呢個粟米澱粉啊，同埋咧佢落咗少少增味劑嘅，所以咧自己整咧就會食得比較健康一啲咯。磨溶咗啲材料咧，就可以加少少橄欖油落去，跟住就攪勻佢啦。咁因為我個石磨咧就唔係太大，咁我就轉咗一個兜咧，就將佢倒落去啦，再加芝士粉落去，再攪勻佢嘅。呢隻青醬咧整起咗之後咧，最好咧就擺落個罌入邊密封佢啦。咁你喺個面咧就加少少橄欖油落去咧，咁喺個面嗰度就可以封住咗個面咧，咁就可以擺得耐少少咯。呢個青醬呢，就係落咗松子仁嘅，咁其實意大利菜呢，都好中意落松子仁嘅喎，因為呢，意大利佢本身呢，都有出產呢個松子仁嘅，咁另外松子仁佢有豐富嘅蛋白質啦，同埋不飽和脂肪嘅，對我哋嘅心血管健康都好有幫助嘅喎。咁呢個青醬呢，可以用嚟搽麵包啦，可以愛嚟煮意粉嘅。煮意粉咧，其實好簡單，烚熟咗啲意粉之後咧，其實可以擺落個碗嗰度啦，再滗少少青醬個落去咧，就撈勻佢，可以加翻少少意粉水落去嘅，咁好簡單咁就完成咗一個意粉噶啦。我覺得咧呢個青醬咧就好方便啦，擺雪櫃咧隨時可以攞出嚟用啦。夜晚咧有陣時咧唔想煮飯，簡簡單單食一餐咧，就攞少少青醬出嚟撈意粉啦，咁就好有營養，咁就食咗一餐咯。呢個青醬咧就完成咗噶啦喎，希望你中意我今集嘅影片啦。如果你中意我今集影片咧，希望你幫我點個讚，同埋幫我分享俾你嘅朋友啊。如果你未訂閱我頻道咧，希望你訂閱我頻道，繼續收睇我嘅影片啦。